你可唔可以介紹一下你自己先？好，我係明亮啦，今年48歲啦。咁我2年前就接咗 Herbalife 啦，就透過我同事，因為佢收到傳單之後上咗我個營養俱樂部啦，發覺到上面啲人都減重減得好好喎，咁佢覺得我都有機會可以減到，因為當時我都係245磅重嘅，我個肥仔嚟嘅。咁佢想推薦我咯過去啦，咁佢都用咗9個月時間去 enroll 我上去嘅。9個月啊？係啊係啊。9個月，哇！即係咧，如果我邀請你1次2次，你都拒絕我嘅話，其實可能我唔會再邀請你。係啊，佢係不斷咁都一次又一次啦，佢唔放棄啦，咁變咗我都最後都決定上去啦，試下啦，咁就終於遇到我嘅天使教練咯。係，你嘅教練係邊一位？我天使教練係 Carol。係 Carol。哦，咁咧，我想問阿明亮，你咧本身你自己未減，即係你減肥前咧，其實你嘅身體有冇啲乜嘢嘅狀況㗎？我除咗重之外咧，嗰陣時係有三高問題啦。咁健康問題咧，1個月都要睇2-3次醫生嘅最少都。咁另外我嘅兩邊嘅膝頭哥軟組織係蝕晒嘅，我做唔到打籃球運動啦，我打咗好多年都打唔到㗎啦。咁另外就有時候我都平時做嘅嘢咧，晏晝就會烏眉瞌睡㗎啦，容易俾人哼棱角嘅，俾人打嘅。係啊，即係要嘅人起身。咁用咗個營養餐之後咧，發覺呢啲全部都係改善晒啦。甚至我爸爸咧有呢個因為有一年有呢個心血管問題啦，佢心律不整。轉頭我會訪問下你呢個。就係佢改善用啲產品改善咗。係，咁我想問你總共咧係減咗係幾多磅啊？我總共減咗70磅，就減咗50% 以上嘅體脂。係啦。跟住咧，我見到咧，你嗰個身體年齡係由53歲變咗24歲喎。係啊，我最初上磅嗰陣時，我其實嗰陣時係47歲度啦，但我上磅53歲，我自己都哇咗嚇咗聲。咁但係我聽我教練咁指導啦，咁我不斷跟佢學習啦，即係聽佢每一樣嘢點樣教導我。咁我逐漸改變咗自己身體嘅質素啦。咁最後最 fit 嗰陣時係做到24歲嘅身體年齡咯。咁你都係參加我哋21日嘅？係啊，我都係參加21日嘅。係啊。咁你係即係嗰個21日裏邊咧，你係減咗係40磅係咪啊？我嗰陣時挑戰嗰陣時係用3個月時間減咗40磅同埋40%嘅體脂嚟嘅。係啦，咁就成為咗咧全港嘅重量級冠軍啊！多謝。係啊，好犀利！因為咧睇翻張相咧好誇張，你個肚腩咧係即係完全咧可以減咗一個你出嚟。係啊，呢張相其實我唔想影㗎，嗰陣時當年都係俾人偷拍嘅咋，因為當時肥仔係唔會俾人中意影嘅，但係真係一個巧妙嘅緣分影到呢張相出嚟。係啦，亦都係因為呢張相令到我兩邊個分別真係實在太驚人啦。係好犀利。好犀利，感謝你啊！咁咧就係有冇啲咩 tips 可以俾到我哋21日嘅同學啊？好啊，咁個同學仔，我想分享就係當你覺得自己減係可以嘅時候，我鼓勵大家其實應該要參加俱樂部。點解原因？因為多啲同學仔減會有好多支持同埋鼓勵嘅，同埋上嚟俱樂部嘅話，你會接觸到好多唔同嘅教練嘅分享，同埋去得到好多營養知識。咁你嗰從中咧得到好多嘅得着同埋呢個價值出嚟嘅，你就要用呢個價值其實係減咧，比較你自己減會容易啲堅持。咁其實呢個就係最大嘅得益力嘅。係，咁同埋就係一個嘅，你都同我分享係咪正餐時正餐，代餐時代餐啊？我就同樣都係正餐時正餐，代餐時代餐，但係我自己會俾自己一個寬鬆少少嘅，我會7日有1日自己放下假，因為其實減重係都會有一種壓力嘅。但係其實如果俾自己有釋放嘅壓力嘅話，減重係一個輕鬆嘅事，即係我哋要做一件比較舒服嘅事。如果將佢變成一個壓力嘅話，你會覺得係一個好辛苦嘅問題。但係如果你將佢輕鬆嘅事變成一個正常嘅習慣嘅話，你會得到最大嘅得益。係啊，即係將佢變成一個咧，由一個小習慣開始啊！即係我而家睇緊一本書咧，《原子習慣》，我哋一個少嘅一步一步咁樣咧，去慢慢咧係去完成我哋嗰個嘅大目標啊！冇錯，咁就其實將佢變成一個你常中意嘅運動，甚至乎將一個喜悅嘅嘢。咁其實呢個係一個跟住你一世嘅最好嘅嘢嚟嘅。太好啦，好犀利啊！好咁啊，頭先咧都有講到咧，就係阿明亮嘅爸爸啦，咁啊都係咧
呢個 case 咧，我聽完咗之後，我覺得咧，因為阿明亮呢個 case，我而分享咗俾我教會個牧師，咁亦都係幫咗我牧師咧，係唔需要通波仔嘅。咁啊，而家咧由真人咧去分享一下，咁咧就係咧阿明亮爸爸呢一個 case 啊。好啊，OK，呢張相嗰陣時就係講緊年初四咧，佢突然間心律不正，要入呢個威爾斯親王醫院。係啱上年新年。咁我哋得到消息，原來跟住佢要喺裏邊 check 到，原來佢有3條血管閉塞咗，係要即時做呢個所謂通波仔嘅手術。咁佢嗰陣時係要收佢大約30幾萬啦，因為一條血管都要成7萬至10萬嘅。咁佢其實要去嗱聲要做手術啦。咁其實得翻3日時間。咁我聽我嘅教練啦，甚至乎呢個租兒總裁同埋寶哥總裁嘅意見啦，咁就用我哋香波拉嘅產品椰靈參啦，咁不斷俾佢就嗰陣時叫佢嘅，佢用到幾多都照用嘅，沖落啲水度照飲幾多。咁我嗰陣時同你計過，第一日飲咗8瓶斤左右啦，咁飲咗3至4日。咁第4日佢就入咗去手術室嘅，咁但係入完手術之後1個鐘頭之後吹翻出嚟，咁我當其時以為做完手術嘅，但係最後證實到醫生係宣布佢話冇辦法做呢個手術，原因因為佢話發現佢揾唔到一條血管係閉塞嘅，全部佢都冇辦法做呢個手術，佢承認呢個位唔可以做，因為佢要報告翻俾威爾斯親王醫院嗰啲嘅，因為佢成個報告都係要有一個錄影嘅證據喺度嘅。咁呢個係得到證實出嚟做唔到，佢只係 keep 住我爸爸係繼續喺醫院度留院觀察6至8日到就放咗佢出嚟啦。咁呢個其實幾大嘅質著，亦都係幾大嘅證據可以話到俾人聽，究竟椰靈參對我哋有幾大幫助咧？哇！真係好犀利！我初初以為咧係嗰3條血管咧係通一條，原來一次過要通3條。因為威爾斯親王醫院嘅規矩係只係會通1條，其實另外如果佢唔會幫你通2條嘅，佢會轉介你去私家，而私家佢會收你14萬以上嘅，咁所以個價錢係大家會計得到係幾多？哇！呢個真係〜你14萬或者30幾萬可以買到幾多罐椰靈參咧？係啊，我記得當年嘅罐椰參係講緊1577蚊啊，未加價之前。係啦，我好記得嘅。咁所以大家可以諗計，究竟我要用1577蚊去做呢樣嘢咧，究竟用10幾20萬去做呢件事？咁所以咧，阿明亮咧，佢爸爸呢個 case 咧，我都係分享咗俾我教會牧師。咁佢當其時咧，佢個血管咧係佢塞1條嘅啫，咁啊塞咗70%。咁而喺香港政府即係醫院嚟講咧，塞咗70%咧係可以通波仔嘅。咁而佢係去明愛嘅，咁嗰陣時就話大約係7萬蚊嘅醫藥費啦。咁啊約咗嗰個時間係去做。咁之前1個月咧，咁我就將你爸爸嘅 case 咧就分享咗俾我教會個牧師師母。咁啊跟住咧，阿師母咧就係咧分享咗俾牧師，咁佢願意咧去試。咁佢飲咗大約咧係1個月都冇㗎，咁啊跟住咧就係去到通波仔嗰一日咧，都係咧就係去再一次去做檢測啦。咁佢嗰個血管咧係塞咗，原本係塞咗係70%啊嘛。咁啊但係到做檢測嗰陣時係塞咗係40%嘅啫。咁所以咧又係推返出嚟，唔使通波仔。咁啊政府咧就係咧退返7萬蚊俾佢。哇！係啊，咁啊所以即係佢而家移咗民去加拿大啦。咁啊，所以咧係即係非常之一個健康嘅身體咧，你都可以咧係繼續人生下半場啦，去移民啦，咁啊繼續去開心咁去生活啦。我哋都要講翻呢個其實真係冇呢個醫療作用嘅，但係呢個係一個營養產品嚟嘅。對於我嚟講，究竟我哋點樣選擇去用，真係取決於自己。係啦。係。好，太好啦！感謝明亮嘅分享啊，今日好開心啊，因為我哋請到咧我哋嘅即係全港嘅亞軍同埋冠軍咧嚟到咧，係我哋。